嗱，我哋嘅父母咧就成日喺度問我哋點解我哋咁唔中意返學。嗱，個原因咧就唔係因為啲咩老師啊、默書啊、考試或者功課啦，而係因為咧學校裏面咧有一啲人物咧，真係可以點講咧，可以離譜到冇得再離譜咯。嗱，咁今日條片咧，我就諗住分享俾大家聽。我喺英國嘅學校咧，就見到啲咩人物啦，我話俾你聽會發生咩事，或者點樣可以應對佢哋呢啲咁嘅情況，因為真係點講咧，會好尷尬。咁因為呢條片咧，就算係我呢個 channel 嘅第一條片，咁如果有啲咩出錯或者有啲咩要改正嘅話，就麻煩下面 comment 話俾我聽啦。第一個 wanna be gangsters。如果啲人咧就唔知道呢個係咩意思嘅話，我可以好簡單咁介紹俾你聽呢個係咩意思啦。嗱，咁喺英國嘅朋友咧，應該都會至少一次咧係會見過呢啲咁樣，即係身穿好厚嘅羽絨，跟住又遮晒面嘅人啦，同埋仲緊要咧係條褲咧係永遠都係好鬆嘅咯，佢係會鬆到你係會見到佢嘅屎忽嘅，唔知點解。佢哋嗰個穿搭嗰個狀態咧，我好難話俾你聽，即係點講咧？佢哋第一個俾我感覺咧，佢哋似係嗰啲即係喺度扮型，但係又唔識扮，跟住又要搞到自己成個小丑咁樣，即係唔三唔四，好多粗口咁樣。咁除咗喺街度咧，喺學校咧都係有好大機會見到啲咁嘅男仔啦。咁大多數都係男仔嚟嘅，但係有陣時我都試過見過佢係一個女仔嚟嘅。咁喺學校咧，你係好容易可以辨認到佢哋出嚟啦，因為你只要觀察佢哋嘅行為啦、語言啦，同埋佢哋嘅穿搭咧，就分分鐘已經係可以知道佢哋係咪 wanna be gangster。咁穿搭方面咧，你哋係可以真係好明顯見到佢哋條褲咧，佢哋條校褲咧係可以真係鬆到落去個大髀度嘅，即係點講咧？之前咧就試過喺呢個 engineering class 度咧，就有一個男仔啦，應該都係10成10都係 wanna be gangsters 嘅。咁佢條校褲咧係可以真係鬆到咧，我可以見到佢條底褲咧係深藍色㗎。咁次次見呢個男仔咧，真係喺度諗緊咧，佢哋會唔會有一日咧行下無啦啦條褲甩咗咧，然之後真係成個8月15露咗出嚟咁樣。咁根據我嘅經歷咧，我真係試過見過一個男仔咧，條褲係甩咗出嚟咯。咁然之後好大個 pat pat 啊！佢真係。OK，咁講完呢個穿搭嘅方面咧，我就而家同大家講一下佢哋嘅語言上面會有啲咩問題，同埋點樣去識別到出嚟啦。咁關於語言呢個方面咧，佢哋點講咧？即係佢哋有10句咧，有9句都有粗口嘅，又包括咧一個好難聽嘅 N word 啦，咁如果大家唔知嘅話咧，N word 呢個字咧，其實喺英國或即係總之係歐洲嗰啲方面咧，係真係一個好敏感嘅字樣啦。所以就算真係知道係咩意思，你都唔可以隨便咁講啊，或者可能你覺得好把好過人哋就喺度講咁樣，呢個唔得㗎。呢個係一個歧視嘅字眼嚟嘅，千祈唔好講。但係咧，除咗呢啲男仔咧，都覺得自己好有型啦，所以就滿句都係呢個字啦。咁再包括有好多英文嘅裏面嘅粗口啦，所以我個人覺得咧，你見到呢咁嘅男仔或者即係總之係咁嘅人啦，就最好遠離佢哋，更加唔好同佢做朋友，因為我驚你遲啲真係會好似佢哋咁樣。第二個情侶。唉，講起呢班人咧，我係真心係覺得有啲嬲，因為呢班人真係可以點講咧，係做得好多啲嘔心嘅行為咯。佢哋係可以咧喺轉堂嘅時候咧，即係嗰個走廊係真係好多人啊。咁然之後佢哋可以喺呢個時候喺度錫咯，即係喺度攬攬錫，然之後仲要喺度發式舌吻咁樣，真係〜你可以係好清晰係聽到佢哋啲口聲，嚼聲嘅，真係好恐怖，我覺得。同埋佢哋嘅相處方式啊，真係我明白嘅，你哋係情侶嚟㗎嘛，梗係要即係多啲攬攬錫錫咁樣，我明白嘅。但係咧，即係個問題係咧，呢度係學校嚟㗎嘛，即係就算真係學校咧，你都會喺廁所或者喺啲
冇人嘅地方去搞嗰啲咁嘅嘢，因為大佬話我唔想睇你哋咁親密嘅片段。次次見到呢班人呢，都好想攞聖水洗眼啊！唔知點解嗱，所以呢，我有啲建議呢，好多個 layer，即係你見到呢班人就盡量就唔好望啊，因為你一望親佢哋咧，你值得你可以分分鐘係食唔到飯咯，你係覺得好嘔心。仲有啲情侶咧就可以好極端嘅真係，即係你可以即係 you know I know 啦，可以喺廁所度係啦嗰啲嘢啦，我聽過咯。咁就更加有啲情侶就無啦啦走過嚟喺度笑你單身啊，跟住就喺度笑你冇男女朋友啊，你好渣啊，你冇人溝到啊，咁樣真係好攰啊，覺得好嬲啊！嗱，第三個喺背後講人壞話嘅人，其實咧要講呢啲人都真係幾容易嘅，咁就佢哋大部分嘅人都係自尊心好低啦，就中意踩低人哋提高自己啦，所以都可以講得好短，因為其實只要即係正面啲咁睇，你唔需要理佢哋任何講嘅嘢啊，包括可能覺得你好煩啊，好即係總之好渣啊、好蠢嗰啲嘢咧，就真係唔需要聽，因為以前真係有一個朋友啦，就冇得講佢壞話咁樣，就我當時真係好唔開心。咁就而家諗翻起嚟咧，就因為主要嘅原因都係因為我有某啲嘢我係叻過佢，所以佢就唔中意我踩低我咁樣，所以係就係一個需要諗得正面啲嘅一個位嚟，因為佢哋真係除咗講你壞話之外，係真係冇乜方法可以即係贏翻過你咁樣。第四個一啲好酷嘅人。咁主要都係一啲人以為自己踩低人哋，侮辱人哋，或者唔尊重人哋，或者對老師冇禮貌嘅人呢，就覺得自己好有型啦，好威啦，即係總之好自大，就係過分自信自大人咯。咁呢啲學生通常都係老師們嘅噩夢啦。如果真係咁好運，有啲老師睇到呢條片嘅話，應該都10成10都應該同意我呢個諗法嘅咁樣。咁就真係一樣啦，講翻我嘅經歷啦。咁由於因為我都係香港移民過英國嘅人啦，所以都普遍會有啲人就以為自己好偉大啊，或者總之好威啦。就無啦啦我做緊我嘅嘢嗰陣時，佢哋係可以無啦啦咁樣講你好你好咁樣咧，即係點講咧？好嗰啲唔係友好地問，即係用廣東話或者係普通話去同我 say hi，佢哋係真係實情係想引我注意啊！即係引到我注意就好威啊，好型啊咁樣，真係好煩啊覺得。咁亦都有啲人就試過喺電腦堂喺度無啦啦喺度問我do you eat dogs? Do you eat dogs? 咁樣就〜即係一個唔係一個酷嘅行為，呢個即係10成10係叫種族歧視啦。咁樣我唔知道發生緊啲咩事，佢哋就喺度不斷喺度問食唔食貓，食唔食狗啊？香港或者中國人咪真係食唔食狗，食唔食貓咁樣？即係點講咧？就我當時咧真係蠢到係會理佢哋咯。咁到而家諗翻起轉頭，我覺得自己當時真係智商實在太過低。咁都係照舊啦，就唔好理佢哋啦。就因為如果你俾到一個即係反應俾佢哋，佢就會變本加厲咁樣，就變到一發不可收拾，真係好，真係唔好啦，OK 啦。咁唔知係咪近排流行住一個叫 6-7嘅 meme 啦？咁我個人覺得真係唔知咩意思，咁唔知可唔可以有人話俾我聽咧？咁至於呢個 meme 咧，我個人覺得真係點講咧？呢啲 cool kids 咧就好成日用啲咁樣嘅，即係呢個 6-7呢個 meme 啦。咁我就喺呢個數學堂嘅時候就。唔知咪老師問咩4.7加6.7咁樣等於幾多咁樣，佢哋一個二個咁喺度嗌 6-7 6-7咁樣，即係唔知一個好似
好似俾人附咗魔咁樣一個二個，嗰陣時真係嚇到咧50年都冇咗。嗱，第五個 Mean Girls。嗱，對於好似我啲咁樣咁內向嘅同學咧，就呢啲 Mean Girls 咧，就對我嚟講係真係一個終極大噩夢嚟㗎。佢哋可以係恐怖到咧，你自己做緊自己嘢咧，係可以無啦啦喺度問 hello hello how are you how are you are you from Hong Kong are you from Hong Kong 咁樣，真係好無啦啦覺得，真係我真心係覺得係驚咗呢班人。咁佢哋其實都係同啲 cool kids 都係差唔多嘅人啦，就以為自己好有型啦，都係嗰啲啦。咁我當初第一次見到呢班人呢，都係第一下反應都係覺得佢哋係咪對我友善啲啊？可能將來會有啲會幫我啊。咁實情其實就唔係嘅，你就純粹係覺得好玩咯，同呢啲咁嘅內向嘅人講嘢。咁溫馨提一提你哋啦，我個人就覺得我唔知你哋啦，我就覺得真係點講咧？呢個行為就真係好啲，我可以算係叫騷擾咯。即係成日心諗咧，唉，你自己做自己嘢啦，好好玩咩而家？但係咧，一講起 Mean Girls 咧，佢哋一個二個咧點都會係嘈交王㗎，係唔知點解嘅，即係佢哋係可以即係你講乜嘢佢哋都可以對得翻上去嘅，即係可能我講啊，就可能佢哋就同人傾就嗌交啦咁樣。嗰個人就話：你好肥啊！你好肥啊！你個把口好臭啊！嗰隻係唔知可以喺0.1秒之內可以諗得翻出嚟，仲可以係即係拗得贏翻我，真係我自己就做唔到啦！真係佢哋好似係啲嗌交嗌大咁樣，即係天生就係啲嘈交王。咁都係一樣啦，就唔好理佢哋啦，因為真係你理佢都無謂嘅，嘥時間嘥精力。咁你真係通常咧，你一理翻佢哋咧，佢哋就都係咁講啦，嘈交王上身嘅。即係我試過就話翻佢哋轉頭啊，你可唔可以俾我自己做自己嘢啊？How about you mind your own business 咁樣咧？佢哋係唔知邊度嚟嘅貨咧，佢哋係可以好嬲嘅，唔知點解。我都係好苦口婆心話俾你聽咧，就千祈千祈唔好拗翻轉頭，因為咧你一拗翻轉頭咧，佢哋真係一嚟就6對1嘅，咁樣你點都拗唔過，咁樣費事啊，嘥精力嘥時間，又費事俾老師話俾老師捉咁樣，就不如成熟少少就唔好拗翻轉頭，就直接當冇聽到就得㗎啦。嗱，咁第6個 rage baiting，嗱啲人咧就我可以用一句字話俾你聽㗎啦。滑稽嚟形容佢哋啦，咁佢哋個狀態咧，我可以好嚴重咁樣考慮佢哋應該入青山醫院啦。我唔知點解發生啲咩事，即係佢哋可以覺得激嬲人哋係一種快樂嚟嘅，即係究竟係啲咩心理變態先會諗到咁樣嘅行為？即係我即係有個人無啦啦喺度笑你高矮肥瘦咁樣，即係。仲要你一嬲佢就喺度笑咁樣，就哈哈哈！你嬲啊！你嬲啊！你好好笑啊！你好蠢啊！做咩嬲啊？你我唔係玩咩？即係次次見到啲咁嘅人咧，即係第一種反應咧，有一種好難形容嘅神奇嘅感覺咧，就好想即係一大班一大班咁升過去，或者係成張台或者成張凳掉過去，就可唔可以收聲啊？好煩啊！你真係〜咁當然啦，啲人咧就好多仇家嘅，咁所以我建議就唔好即係同你做朋友啦，或者唔好成為嗰個人，因為我即係嚴重地即係建議你千祈唔好走埋去呢啲咁樣嘅人啦，即係因為啲人咧就心智唔正常啦，應該青山醫院啦，所以就唔好接近佢就得㗎啦。OK，嗱咁總括嚟講都係一句嘢啦，成熟啲啦，你唔好理佢哋啦。就算真係揾你打交都唔好理佢哋咁樣，呢個係最明智嘅決定嚟咯，我覺得。嗱咁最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呢個新嘅 YouTube，因為其實我覺得真係好怕醜為整啲咁樣嘅片，咁我未來都可能會整多啲咁嘅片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咁唔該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唔該，拜拜。